呈現出嚟。唔係喎，另一個係另一張相嚟。係啊，我試下咁樣做啦。總之更加好咧，就 upload 啲相俾佢啦。係啦，咁我 upload 咗2張啦。咁然後咧嗱，我就話佢冇得轉嗰個比例嘅。係即係而家係15比9啦，想做9比15就做唔到啦。咁我就另外一個 point 就頭先話，將嗰個女仔咧就係、過去下一個場景嘅，使到拿手機自拍的女人往右邊跑到下一個場景嘅。我睇下。係啦 ，OK， 睇下做唔做到喎。係啦，咁我乜都唔搞啦，呢啲乜都唔搞啦，咩音訊嗰啲唔搞啦，加框又唔搞，分光都唔搞啦。睇下俾唔俾中先。好啊，正。呢個唔係復仇者嚟嘅，呢個無間道啊。哇！但係要等好耐喎。等好耐。係啊，你睇下呢？